喺傳統嘅講法裏邊，有所謂以官為夫或者係以煞為夫呢種講法嘅。凡係以官為夫嘅，你嘅原局裏邊就會有一個好錫你嘅老公；如果係以煞為夫嘅，嚟緊會有一個你好中意佢或者講你好佩服佢嘅本領嘅人陪住你。而家今時今日，我哋嘅婚姻嘅概念同古代亦都係唔同嘅。古代從一而終，一世人最多只有一段婚姻，兩段已經係極其少有噶啦。但係而家嘅人一年結婚3次都係有經常發生嘅事嘅，所以我哋就會講，我哋睇嘅係大局，喺你大局裏邊究竟係有冇先？如果我哋見到有，我就話俾你聽，晏少少咧，去到某個階段咧會出現啦。咁但係亦都會有啲階段係始終唔出現嘅。其實如果喺古書上嚟講，亦都有解釋嘅，佢哋會以喜用為夫。喺你原來嘅原局裏邊嘅喜用係咩嘢，就直接以喜用為夫。咁但係如果有，但係唔理想嘅情況點辦？唔理想嘅情況就係古書上所講嘅夫星入墓、夫星入庫、夫星破絕，呢啲情況就屬於唔理想，就係話都有人陪你，只不過佢就唔係一個好有本領嘅人。咁有冇本領呢個就要睇啊，因為而家現代社會咧同古代唔同，就話對強人比較多，佢哋會覺得我揾到錢我可以主持一切。我覺得咁樣 OK 嘅，你只要將呢個情況話俾佢聽，等佢接受到你現實。好啦，如果我哋會發現從頭到尾官星煞星都唔顯現，咁我就話俾你聽嗱，從你喜用嗰度嚟睇下，亦都可能會有機會有大運流年會唔會帶入嚟？有機會會有。咁但係講到最後一句就係話，自己爭取呢樣嘢咧，比你原局裏邊睇出係更緊要。如果唔係原局裏邊有，你自己唔去爭取，每日喺屋企坐咧，唔會有運行嘅。